Hello，大家好，我係 Nico。哇，咁大個頭嘅都係褪翻後啲先。我喺香港土生土長嘅，咁嫁咗個美國人啦，所以咧就移咗民嚟美國。喺美國都生活咗幾年啦，咁都叫做慣啦。但係咧就即係有好多嘢其實都唔係咁中意啦。今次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有兩樣嘢我係覺得最令到我想回流翻香港嘅。咁當然我唔係而家話要回流翻香港，但係我係諗到呢兩樣嘢係最令我唔想生活喺美國呢度。即係如果可能第日我老公係喺香港揾嘢做嘅話，咁其實我係可以翻香港度生活嘅。所以都係想俾大家參考下呢，如果大家係想移民嚟美國嘅話，都可以聽下或者係嚟之前都三思下咯。第一樣嘢我最憎嘅咧就係美國嘅稅啦。咁即係喺美國咧，我諗好多人都知㗎啦。喺美國同埋加拿大咧都係好重稅。喺美國咧就有呢個嘅聯邦稅啦，同埋州稅。講下呢個聯邦稅先啦。要成20幾個 percent 啦。而呢個州稅，因為我係住喺加州啦，個稅咧差唔多係全個美國最高㗎啦，接近13%啦，即係每年要交嘅稅咧係又要俾個聯邦稅啦，又要俾個州稅啦，加埋咧就好金。除咗要俾聯邦稅同埋州稅之外，因為我係開網店啦，我要俾一個嘅商業登記稅。我係喺呢個嘅洛杉磯入邊做嘢，屬於個 LA 嘅 county 範圍裏邊。洛杉磯嘅縣咧又要收我呢個嘅商業登記稅，所以咧我係要俾呢3種稅，所以呢幾種稅加埋上嚟咧好多錢啊！即係我覺得好似我賺嚟嘅錢就係好似一大橛都係俾咗落個稅嗰度咁樣。我覺得咁辛苦為咩咧？即係我做嘢咁辛苦，但係又俾嘅稅又係咁多喎，但係又咩福利都攞唔到喎，因為醫療嗰度又冇公營醫療啦。即係做得咁辛苦之餘咧，仲要係自己另外買醫療保險喎。即係如果打工嘅話，如果係公司好嘅話，就會 cover 一啲嘅醫療保險啦。所以好似我老公咁樣，佢做嘢嗰度就好彩就可以配偶，即係我可以有得claim 醫療保險啦。但係其實係呢個唔係一定咯，即係都要睇公司咯。即係我覺得係俾咁多嘅稅出去，但係又冇一個好基本嘅，即係政府會提供到啲醫療服務俾啲居民嘅喎。即係喺香港咧，我覺得醫療嗰度真係好好咯。唔使自己咁樣買啲好貴嘅醫保咯。即係到老嘅時候，其實就睇醫生好平啦，即係近乎係唔使錢咁滯啦。呢樣嘢我覺得係喺香港同埋即係聽講喺英國都好好啦，有呢個公營醫療嘅系統。美國呢度真係冇呢樣嘢㗎。美國係好資本主義咯，即係你即係睇醫生即係 call 白車即係樣樣都係錢咯，係好貴嘅。如果你唔買醫保嘅話咧，係真係天文數字㗎。呢樣嘢係真係令到我係會想返香港。到老咗嘅話咧，喺香港睇醫生或者做手術樣嘢都平好多咯。可能有啲人會認為我返香港做嘢嘅話咧，因為美國係全球徵稅㗎嘛，可能都會要俾返稅美國㗎喎。但係我就睇過咧，因為我就算喺香港做嘢，我都唔會係做一啲好高人工嘅工啦。賺嘅錢亦都係唔會多到某個數係要俾美國徵稅嘅。所以就呢樣嘢就唔會擔心啦。咁樣對比咧，喺香港做嘢嘅時候咧，即係俾嘅稅咧係真係好少啊！咁呢樣嘢係好掛住香港咯。第二樣令到我係唔想喺度生活，好掛住香港想返香港嘅一點咧就係我喺呢度咧係即係差唔多係日日都係俾人哋笑。咁係點解咧？就係呢度咧係即係周街咧都好多黐線佬或者女人啊。我唔知佢哋係咪嗨大咗，或者係食嗰啲芬太尼嗰啲啦，成日咧喺條街嗰度咆哮喎。好多時咧經過咧，佢都無啦啦喺度笑我喎。喺度大嗌忽聲咁樣啦。有時咧我同我媽咪咧一路行一路傾電話咧，無啦啦有個人咧喺我側邊咧大嗌即係小你咁樣喎，即係講英文嚇。
搞到我咧係我都嚇一跳，我唔想嚇親我媽咪啊，因為佢喺香港，佢又唔知無啦啦喺個電話度聽到有人咁樣笑我咁樣，咁即係佢都會好驚，係咪有人想襲擊你啊咁樣無啦啦做乜有人鬧你咁叫我出街小心啲咯，好難講嘅。而家啲人咧即係跳掣起上嚟咧係即係無差別咁樣係咁捅人又有打人又有咁樣，咁呢樣嘢我係好唔中意咯，即係屋企人會擔心。同大家分享一件事咯，係令到我係好難忘下嘅。嗰種難忘咧係唔係好嗰樣難忘啊，係即係我唔係咁中意咯。加州呢排有段時間落雨啦，咁我日日都係要去郵局嗰度寄嘢嘅，即係出貨咁樣。咁咧我就通常咧就係6點零鐘。即係挨晚6點零鐘咧就會去郵局啊！即係其實佢就3、5點半嘅，咁但係我就想話問啲咧，即係有時係有啲人好晏先至去買我嘅嘢，咁我都可以包裝埋，然之後去寄出咁樣。個郵局咧閂咗之後，咁佢個 counter 閂咗，但係其實佢個大門口係冇閂嘅。咁佢都如果夜晚黑7點鐘之前咧，都嗰個大門係開嘅，可以入去。佢入邊有個箱咧，係俾你抌啲包裹入去嘅。咁落毛毛雨咁樣，咁唔使擔遮嗰種。我係未曾試過咧，係去到個郵局門口咧，係見到有堆嘢喺度，即係有一大堆啲臨審嘢啊，啲家當咁樣咧就擋住個門口，有個 homeless 咁樣喺度擺晒啲嘢喺度。啱嗰日咧就係落雨啦，咁所以可能係咁就個 homeless 就即係好似大條道理咁樣，佢要避雨。咁但係我就拎住啲包裹，我冇理由係嚟到，咁我要等第二日再寄噶嘛，黑黑地啦，咁我都唔係好知佢男定女嚟嘅，仲有一撇嘢咁樣啦喺個門口嗰度。咁後尾就即係知道係女人嚟嘅，咁佢揾啲好大嗰啲黑色嗰啲咁嘅垃圾膠袋咁啊，嬲住自己啊咁啊。咁我見到佢咁樣，咁都冇辦法咯，我都係要入去噶嘛。咁但係佢又堆滿晒嘢喺度喎，有部輪椅喺度喎。但係唔知咩咧，係嗰一刻係我個心係會 feel 到佢唔係真係殘障，係唔行得嗰啲，因為你上得嚟因為嗰郵局咧係有幾級樓梯嘅。咁如果你係即係強嘅，咁你係點樣上嗰幾級咧？咁其實好多人都係坐啲輪椅係做樣嘅啫，即係扮傷殘嘅又有炸癲納福咁樣啦，喺度本劈咁樣又唔喐咁樣樣。咁我即係好禮貌咁樣樣，即係話唔好意思啊，成我即係要有一入去啊，即係叫佢可唔可以即係移過少少咁樣就俾我入啦咁樣。即係佢係好唔願意咁樣喺個地下度唔知蠕動少少咁樣樣啦，咁又唔係好喐咁樣樣，即係想我放棄唔入去咁樣樣喎。咁我真係唔走得，我真係要入去噶嘛。咁佢見到我又唔走咧，佢死下咁樣趌起身咁樣啦。咁佢真係一睇真係知佢扮嘢，唔係真係瘸腳啦。咁佢問候晒我全家喎，即係係好惡嗰種喎。哇，掘住我咁樣樣，係咁鬧我喎。咁我真係覺得係好委屈啊！嗰下係，因為我覺得我係冇做錯任何嘢，我係嚟寄嘢嘅，係其實錯嗰個係佢係唔應該喺度阻塞呢個門口嘅，即係咁啱係嗰一刻冇人嚟寄嘢啫，可能落雨，咁但係我嚟到係我嘅權利嚟入去寄嘢㗎嘛。最荒謬嗰樣嘢咧係即係我又唔可以激嬲佢啦，同埋美國人係即係人哋唔好嘅話，咁你唔可以去鬧佢，你都係要好有禮貌咁樣去請佢走咁樣噶嘛。咁所以我都係一味係好有禮貌，我講咗好多次 sorry 咁樣咧，即係唔好意思啊，即係搞到佢咁樣，即係禮多人不怪咁樣啦。佢最後都係移開咗少少俾我攬入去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即係我都好驚啊！即係我好驚佢會襲擊我，咁我都要經過佢，即係我都要同佢擦身而過咁入去個門口噶嘛。咁所以其實我係好驚嘅嗰下係，咁佢都係咁一味係咁擦蝦擦蟹咁樣，係咁喺我耳邊係咁鬧咯。咁又掘住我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嗰刻咧，我心係卜卜跳嘅。即係我心諗，咁我入去寄完嘢之後，我都要出翻嚟噶嘛。咁我出嚟又係要經過佢噶嘛。咁我係好驚佢會打我啊！即係會
唔知對我做啲咩嘢咁樣樣。我入咗去個郵局之後咧，其實我係抌完嗰啲包裹之後，我係定一定神，我係想話睇下咧佢會唔會係行開咗先咁樣。我係想等嗰個門口咧比較多啲空間嘅時候，我先離開咁樣啦。咁啊，但係咧佢又死都唔走喎，佢又喺個門口嗰度。到我經過佢嘅時候咧，佢又咦咁樣啦。咁啊，我都係咁同佢 say sorry。咁佢仲鬧鬼我嗰個英文我就唔記得 exactly 係佢點樣講嘅，但係咧佢嘅意思就係話你哋呢啲人咧都唔知我哋啲人咧生活得幾咁困苦啊咁樣樣。咁即係但係我覺得係唔係我造成你咁樣樣噶嘛？即係我覺得好冤枉啊！即係無啦啦俾佢大鬧一餐咁樣，即係其實我都係寄嘢啫嘛，但係無啦啦就係要去經歷一啲咁一個唔開心嘅氛圍咁樣。同埋我係驚啊，我係好驚恐啊。其實喺個郵局裏邊，我係有啲驚到咧，我係覺得如果我衝出去嘅時候，有啲咩嘢嘅依鬱嘅話咧，我係想話嗌，即係睇下大嗌，即係佢裏邊仲有啲職員係未走噶嘛，即係想話要嗌咧嚟到，即係睇下啲職員可唔可以出嚟幫我，即係叫做護送我出去門口。到我出去嘅時候，咁我就經過佢，我就同佢係咁 say sorry 啦，同埋係咁唔該晒佢咁樣啦。咁其實嗰刻咧，我係有啲想講因為我哋美國人係咁同人哋講話 have a nice day 啊，have a good one 即係希望佢有美好嘅一日噶嘛。但係嗰一刻咧係覺得，即係佢都已經咁嬲啦，你仲同佢講句咁嘅嘢，即係你佢咁嘅身世，你點同佢講話have a good one 啦？咁即係佢會更加覺得你係咪想話諷刺佢啊咁樣，咁所以又唔講得嗰句嘢喎，所以最後都係就咁拜拜算啦，快啲跑走咁樣。呢件事係令到我覺得係有好深嘅體會啊，即係我覺得我喺美國呢度，我係做緊我係好日常好正常嘅嘢，但係又冇去打攪任何人，成日喺條街度俾人哋笑我咁樣樣。我覺得喺香港係唔會有咁嘅事發生咯，即係除非係我激嬲人哋啊，人哋係討厭我啊成咁，人哋先會鬧我噶嘛。呢樣嘢係令到我有啲難受咯，都會掛住香港。呢兩點咧係真係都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啲嘅個人感受咯，想俾大家聽下。即係如果有啲人係想話發一個美國夢嘅，咁都可以做一個參考。係咪真係咁美好呢？當同大家吹下水啊，圍下爐咁樣。如果大家係離開咗香港，移民去第二啲地方嘅話呢，都可以留下言俾我，即係話俾我聽你嘅生活係點樣啦，慣唔慣啦？會唔會有啲嘢係令到你想回流返香港嘅呢？下次再同大家吹個水啦，拜拜。